歡迎大家嚟到泰山自主啊！今日咧同大家做一個辣炒椰菜，好簡單嘅一個家常小菜。我自己咧覺得唔知點解係好好食嘅，即刻開始啦！好啦，咁啊首先咧處理個椰菜先啦。嗱，呢個椰菜咧其實係一個扁嘅椰菜嚟嘅噃。嗱，喺街市入邊咧有兩款椰菜嘅，一個咧就係圓揼哚，好似個波咁樣嘅，呢一個咧就好似一個飛碟咁樣啦嚇，扁嘅一個椰菜。兩個有咩分別咧？呢一個椰菜咧用嚟炒咧就最好啦，因為咧佢係爽脆啲嘅。圓揼哚嗰個有咩唔同咧？圓揼哚嗰個咧就係用嚟炆嘅，即係譬如話煲下湯又 OK 嘅。羅宋湯咧用圓形嗰個椰菜咧就啱數啦。OK， 首先買翻嚟。面嗰個咧，我哋就唔要啦，搣咗佢先。OK， 講多樣嘢俾你聽。假如你咧一個椰菜食唔晒咁樣，咁我哋想放翻雪櫃新鮮啲啦，保持得，我哋咧就可以斬開一半啦，食咗一半啦。咁個心咧，你就 freeze 咁樣剁走咗佢，等佢冇咗個心。冇心咧，咁就可以放得耐啲啦，因為不問塵世事啊嘛。哇，講咩啊我真係。Anyway， 咁啦，我哋咧。切咗個心之後咧，椰菜咧其實就可以放得耐啲噶啦。OK， 好嗱，我哋見到呢一個有啲黑嘢，轉頭先搞啦。咁其實咧，我哋第一樣要做啲咩咧？我哋就要攞把菜刀，用把菜刀扁過咧去拍散個椰菜咯。拍散咗咧，你就可以用手搣咧，就易好多啦。因為咧手搣出嚟嗰個椰菜咧，嗰個樣貌咧，我覺得係靚啲嘅。嗱，面個頭掹咗啦。拍散咗之後咧，佢就容易啲去搣啦。OK， 你咧就咁成個咁搣咧係爭少少嘅，佢哋咧會硬啲啦，冇咁容易咧可以炒得好啊，同埋咧你去處理嘅時候咧又會麻煩啲嘅。咁所以咧揼扁咗之後，其實係將佢揼散咗啲啦。哇，呢啲我哋唔要啦，手搣咗佢，跟住手搣嘅好處就係咁咯，方便好多。OK， 咁咧有陣時手搣咧炒出嚟嗰個椰菜咧，望落去咧係會更加好似活生生一啲嘅，即係好似新鮮啲咁樣嘅 feel 就係。繼續搣噶啦噃，好搣到晒之後咧，我哋去浸一浸水咯噃。好啦，嗱，俾你望一望啫，由佢咧喺度浸一浸水先，咁上下咧我哋就倒落個筲箕度啦，等佢咧擎一擎水噶。OK， 好，放埋佢 one two corner， 跟住切蒜片啦。慣咗用呢把刀，多謝你菜刀，休息一陣先。好，切片好簡單啦，咁樣就係咁啦。好，切好晒之後，跟住咧再切葱段咯噃。好，咁呢個葱段咧，其實咧就真係最易啦。我哋咧咁啦，再切一段啦，然後咧。再切嘅尾嗰啲咧，我哋係唔要嘅。跟住，辣椒呢一個咧洗咗㗎啦，個辣椒點切咧？我哋切啦，唔使太多嘅，真係你可以整細啲嘅，細啲咧佢啲辣味就再均勻啲，咁啊成個菜就會辣啲㗎啦，咁樣都 OK 㗎啦。Alright， 咁啊如果你小朋友係唔食辣嘅話咧，就唔好放啦。跟住到最後，薑片一早切咗啦，保鮮紙包住佢，唔好俾佢乾。OK。咁所有切切剁剁嘅嘢咧，經已搞掂，然後咧埋鑊炒咯喂。好啦，我哋咧燒熱咗個鑊咯，跟住咧我哋咧因為健康得嚟又要好食，我哋今次用呢個 avocado oil 嘅，因為咧我哋炒呢一個椰菜其實用頗多油噶嚇。哇，好似好熱咁。好啦，即刻嚟啦！第一樣嘢薑，哇，開翻大嘅抽氣扇先。哎喲，跟住咧白色嘅葱段。蒜頭、辣椒，嗱，如果你想嗰個油咧更加好味嘅話咧，轉個細火，等佢咧熬一熬啲味出嚟，咁咧成件事咧你煮嗰陣時又冇咁刺激，嗰啲油又香啲。OK， 好啦，預備你嘅椰菜，跟住咧我哋要開翻呢一個大火咯，等佢再熱少少啦，擎咗少水啦，放落去，記住咧要兜一兜啦，一定要大火啊！然後咧，綠色嘅葱段咧，而家可以放啦，因為咧我哋好快咧就會落埋其他嘅材料啦，調味嚟嘅 ，keep 住大火，好 ，very good。跟住我哋咧落少少鹽啦、糖啦，香味啲，雞粉落啲噶，兜兜佢先。
嗱，留意一樣嘢咧，一落咗鹽之後咧，嗰啲椰菜就會出水噶啦。咁於是乎咧，你個鑊一定要大火 keep 住，如果唔係咧，就有好多水就變咗炆椰菜啦嚇。所以咧，你話易唔易？但係咧都有少少技巧嘅呢個椰菜。繼續大火啊，然後有少少紹興酒，最後咧生抽，熄火，搞掂，上碟啦喂！食嘢啦！哇，你啊真係唔好睇少呢碟嘢，味道啊真係唔好講笑，好食到暈啊！其實呢一個咧，對我嚟講啦嚇，加碗飯，跟住呢一個椰菜，再辣啲都得，落多啲辣椒都得，成碟嘢咧，我覺得好好味。千祈唔好睇少呢一個煮法，因為咧係好有鑊氣咯，同埋好香口嘅。呢個咧餸飯咧，甚至乎你齋拍咧都係一流嘅。仲要唔好唔記得喎，我係用咗牛油果油炒嘅噃，所以咧健康得嚟，好味。記住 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 同埋 follow 我嘅 Facebook page， 最好就梗係 like 埋啦。多謝你啊，今次可以食多啲啦。Yeah。